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請咗陳博嚟我屋企，就係一齊咧同大家做節目喎。陳博你好，喂，係啊，大家好啊，係咪覺得即係好新奇咧？竟然我哋有一集咧，唔係喺個錄音室裏邊啊，走咗出嚟出外景啊，我哋嚇咁而個外景咧，其實就係阿胡兄嘅屋企啦，係咪呢度？係啊，冇錯啊。咁屋企嘅花園啦，咁啊多謝阿陳博咧遠道重洋咧就嚟咗屋企啊探我啦嚇，嚟到英國。咁啊今日咧都同大家講幾個關於環保嘅一啲設施喎啊。咁啊陳博你有冇啲咩想問我咧？睇完我屋企之後，哇，係啊，其實咧因為我哋開頭都諗啦，有乜嘢題目啊可以值得做咧？但係我覺得咧喺我自己呢個旅程入邊咧，都有一啲嘅觀察。咁啊，然之後再嚟到你屋企觀察嘅時候，我就發覺其實好值得講下咧，真係。我哋成日講嗰啲叫做新能源啊，即係節約能源啊嗰啲咁樣嘅嘢，好多時都好似喺書本上或者新聞上睇，但係喺家居上邊，真係喺我哋嘅生活上邊點樣實行咧？其實我發覺咧，阿胡兄你都實踐得幾唔錯喎，其實。係你真係過譽啦。咁啊過去嗰一年咧，其實我都係真係用咗唔少時間同埋資源去搞屋企幾樣嘢嘅嚇。咁啊簡單簡略示下啦，呢個叫 heat pump 啦、熱泵啦嚇。香港人咧就未必咁熟悉，如果講熱泵未必咁熟悉。咁但係咧，如果將佢調翻轉冷氣機咧，香港人咧就非常熟悉啦。甚至好多香港人咧都自己屋企會有一個變頻嘅冷暖氣機。咁其實個原理咧同熱泵就唔係相差好遠啫。一陣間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咧，例如太陽能啊，同埋咧電動車喺呢埲牆後邊咧，咁你一間都可以講呢啲嘢。其實係㗎，我入到嚟，即係阿胡兄你 show 俾我睇咧，其實一個好香港都幾出名一個冷氣機牌子啦。我第一件事諗就係，即係呢部就好似係冷氣機咁嘅嘢啦。但係實際上你攞嚟做嘅就唔係攞去個冷氣㗎嘛。你反而係要佢呢嚿嘢嚟攞去嗰個熱。冇錯啊。咁啊，即係我就會咁諗啦。其實好實際呢樣嘢，唔係話介紹緊胡兄屋企有幾先進嘅科技，而我覺得咧，即係呢一集最大嘅價值咧，除咗我哋外景之外咧，就係咧，你原來而家你真係去遵循一種咧節約能源嘅方式去生活咧，係慳到錢嘅。絕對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有人要問下咧，阿胡兄你交緊幾多錢電費呢樣嘢嚇？你點樣可以做到咁樣咁即係可以咁慳咧？咁就其實我覺得係呢種心得係可以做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咁啊，剛才咧喺未做節目之前咧，我已經同阿陳博分享咗咧，我喺 Octopus 個戶口裏邊咧嗰個最新嘅銀碼㗎啦。咁啱啱上個月，咁我要交嘅電費咧就係90幾磅減70幾磅，即係咧20磅都唔使嘅，應該係。嗱，呢度咁講20磅係嗱咁20磅你折翻港紙200蚊啦，200蚊多啲啦。但係咁樣講喎，大家可以諗下，譬如喺世界各地啦嚇，我當香港觀眾咁樣啦。如果要你得200幾蚊，交齊電費，交齊煤氣費，交埋你架車嘅入油錢，200蚊你得唔得？係啦，咁啊呢個是但一樣都唔得啊！唔好話加埋啊，是但一樣都唔得啊！但係而家咧，其實咧，阿胡兄你所呢講緊嘅20磅，其實就已經係滿足咗你揸車嘅需要，同埋即係屋企嘅嗰個嘅電同埋所謂叫做需要個供暖，即係嗰啲煤氣嗰種咁嘅熱水嘅需要啦，就已經搞掂晒啦。係啦，冇錯啊。不過夏天咧就供暖就都基本上冇開暖氣㗎啦。咁但係咧都仲有熱水嘅嚇。咁啊揸車咧我都唔會話特別慳嘅。咁我揸車咧其實一年都揸成萬幾 miles 嘅嚇，絕對多過絕大部分嘅香港人啦。咁啊點解會都可以做到呢個水平咧？因為咧就其實我用電都唔少嘅嚇。如果你話計嗰個用電量咧，相信係超過晒大部分嘅英國家庭添啦。咁但係咧就呢個主要就因為有熱泵有即係電動車啫。咁啊，但係咧同一時間咧，我屋企係識得發電嘅喎。咁啊，總共咧就有16塊太陽能板啊，有8塊咧就係一個太陽能簷篷啦，仲有8塊咧就喺個屋頂嗰度嚇。咁呢個咧就係幫我慳到唔少錢，同埋咧就係啲電自己用唔晒嘅時候，咁我會輸出翻去電網。咁所以咧就其實啊，即係電力公司有俾翻錢我。即係其實咧，你係用咗900幾蚊，要用900幾蚊，但係你係自己可以喺你呢個裝置入邊咧賺翻700幾蚊翻嚟。實際上你只需要俾2嚿水。係啦。係啊，咁啊仲未計咧，就咁其實即係我平時如果唔係有太陽能，咁我就嗰啲電費會貴啲嘅，因為英國就好好玩嘅，咁啊電費咧就同香港唔同啦。香港你幾點鐘用電咧，嗰啲電費係一樣，咁但係英國咧就可以玩嘅程度咧，就話如果你夜晚用電咧可以好平，咁例如我幫電動車充電嘅時候，講緊每度電咧7p 嘅啫，咁啊如果我日頭咧就要俾20幾 p 嘅，咁所以咧就其實你用呢個差價爭3倍，係啊，7p 你折翻就係即係7毫零紙，係啦，港紙一度，係咪？絕對平過晒香港嘅。係啊。香港以蚊嚟計㗎啦，以$嚟計，唔會以毫子嚟計。香港好似都20幾pence 啦，如果轉翻做英鎊嚟講都係
即係比較似英國嘅標準嗰個收費咯。咁但係即係你話夜晚廉價，因為點解咧？因為英國夜晚其實有好多離岸風力發電，咁啊夜晚嘅電力需求又好少，咁所以咧其實啲電係用唔晒嘅。一般嚟講咧係比較平啲嘅。日頭冇辦法啦，日頭調翻轉啦，咁就所以就我慳到日頭唔使用咁多電，日頭我基本上唔使用電嘅啦。其實而家就主要係夜晚用電嘅啫，咁所以咧就通過唔同時間用電，又慳到唔少錢喎。係咯，嗱，但係要講啦，要慳到呢啲電，其實就一定要有一筆錢嚟投資嘅。係啦，冇錯。你自己你覺得個成本大唔大先？即係譬如話，會唔會都有啲補貼幫到你啊？即係但係有一啲係你不能避免嘅成本啊。即係你喺個考量入邊嗱，你裝嘅呢個叫 heat pump 嘅裝置啦，咁就比起用傳統用滾水煲水嗰啲 boiler 咧，就即係更加節能慳電。但係你要換咗嚿嘢，係咪？然之後你要裝太陽能板，係咪？咁你要裝工嘅，咁但係個太陽能板我就知而家唔係啲太貴嘅嘢嚟㗎。你發覺即係打埋條數，你會覺得要唔要真係要使好多錢嚟去慳到個電費咧？一定要有個投資咯，其實係。咁我自己都計過數嘅，預計你話太陽能嗰個回本咧，可能都係10年左右啦。咁但係咧呢條數就好複雜嘅，因為亦都好視乎未來嗰10年啲電價係點樣，真係喂唔知道冇辦法未卜先知咁樣啊。咁所以咧呢個都好難講。咁究竟個結果會係點樣咧？要遲啲先同大家講到啦。咁但係咧，例如呢個熱泵嚟講啦，咁其實真係節能嘅。因為咧，如果你話傳統用英國就用天然氣啦，唔係用煤氣啦，咁佢咧即係每度氣咧，其實就相對電嚟講就幾平嘅喎，即係英國嘅標準電費咧，比起標準嘅天然氣費咧，就係貴3-4倍嘅，其實係。咁但係咧呢個熱泵咧，佢嗰個效能咧就去到300幾%，即係比起呢一個傳統嘅天然氣呢個熱水爐嚟計咧，咁又係即係慳翻3-4倍喎。咁所以咧就打和嘅，咁但係呢個就係計標準電費啫。如果我計埋我夜晚叉電，即係7P 用電咧，其實呢個就抵好多啦。咁所以咧其實係最終係慳到錢嘅，亦都一個好重要嘅嘢就唔係話純粹慳錢，就係咧節呢個減碳。因為咧如果你燒天然氣咧，無可避免一定有二氧化碳排放啦。咁其實咧同埋有機會有啲係氮氧化物嘅。咁嗰啲咧其實係一啲空氣污染嘅來源。咁如果即係轉咗呢樣嘢咧，就完全冇晒呢啲嘢，冇晒嗰個空氣污染同埋嗰個氣候嗰個係溫室氣體個問題啦。其實呢個就基本上就一個我哋冷氣機同雪櫃嗰個製冷原理嚟嘅啫。咁就即係只不過就係入邊有一啲嘅位置就係製冷，我哋又唔係攞個冷，係咪？但係就係攞咗環境嘅熱，你就反而攞啲熱嚟去供翻去屋企嘅嗰啲需要用到熱水嘅裝置嗰度咁樣。但係咧，其實我開頭聽嘅時候，我覺得自己好匪夷所思嘅，因為咧，我哋平時喺香港如果係裝冷氣嘅時候，咁個冷氣口對出就好似好熱，但係嗰種熱咧，你唔會好容易聯想到可以攞嚟沖涼嘅嗰種熱嘅。但係咧，其實即係呢嚿嘢本身應該都比我哋平時見到啲冷氣機其實係大啲個，嗰啲匹數係咪應該都係？嗱呢個咧，因為係供應成間屋㗎啦。咁你平時屋企嗰啲冷氣咧，你唔會屋企我香港住咗咁多間屋咧，都未試過話一個中央冷氣供應成間屋嘅冷氣啦。咁你都每間房一個冷氣啦。咁呢個就唔係嘅，就成間屋即係4間房同埋熱水嘅供暖咧，都係靠佢㗎啦。咁所以咧就係大咗啲咯。咁但係呢個其實都係4 kW 嘅一個叫做熱泵裏邊最細型嗰隻。咁因為我知道大啲嘅咧，有啲9有啲13都有嘅。咁就頭先你嚟嘅時候咧，我就開過一輪嘅喎。係啊，所以好得意嘅。其實咧有嗰種感覺，如果你開嘅話咧，就好似咧屋入邊就有暖水用啦。其實我哋喺度吹住冷氣做節目，戶外喎，戶外唔係天然嘅戶外，有部機嚟吹冷氣嚟做節目。咁我覺得非常之有趣。咁其實咧，我自己一路個旅程入邊咧，即係我其實而家喺旅行期間啦，咁其中一站就嚟到即係呢一度嚟探阿胡兄啦。咁其實譬如我中間我有去咗葡萄牙同英國，我自己有個好大嘅感慨就係話咧，你唔嚟到歐洲地方咧，你唔知道原來嗰個新能源同再生能源啊呢啲減碳嘢係有人咁認真地去做，係唔係淨係講緊喺屋企個層面，係你可以喺個社會嘅層面，咁你會見到就係好多嘅措施。係由垃圾分類開始啦，甚至乎就係你要保持某一個地方嘅空氣要清新啦。譬如我頭先我揸車嚟去探你嘅途中咧，好得意喎。佢會話俾我聽咧，有一啲嘅地帶咧就係叫做空氣清新地帶。
如果你架車嗰度經過咧，好似要俾多少錢？係啊，好似10幾磅啊，我唔好記得幾多錢啦。Clean Air Zone咁同埋倫敦啊更加嚴重啦，要 ULEZ 同埋嗰個。CC condition charge 個，然之後搭飛機落嚟一路睇非常之多嗰啲大型嘅 windmill 啦，嗰啲即係嗰啲風力發電啦，咁然之後甚至你屋企呢度都已經係數到好多塊啲太陽能板啦，咁而且當然唔係淨係你喎，係一個好大嘅尺度，你見即係大家都係會用呢樣嘢，咁更加唔好講喺政策層面會有一啲嘅即係資助補貼減輕你嗰個投資成本嚟幫你去慳電，鼓勵即係一種好實際去鼓勵你去。你去轉一轉，然之後去慳錢，即係真係去有一個 running 嘅 financial model 嚟去推呢一個咁嘅新能源嘅事。咁都要提一提啦。咁啊其實葡萄牙咧就似乎係試過比英國更加早可以用到新能源嚟滿足到佢嘅供電需求嘅。葡萄牙應該先進過英國添啊，我記得。用得盡啲嘅，佢用嗰啲新能源。有水力添，佢又係。係啦，咁另外就係咧，就係早排其實喺我哋呢個節目錄影之前嘅幾個禮拜前，曾經試過一次西班牙葡萄牙大停電。哦，係啊。咁但係嗰個即係而家雖然在調查中啦，但係我就會覺得其實就係唔係話新能源嘅問題，而係你嗰個能源供應個電網嗰個分配嗰個工程技術問題就比較多。咁當然即係有人就會話啦，如果你有一啲比較係穩定嘅能源供應，就萬一嗰個電網有啲乜嘢係衰咗嘅時候咧。即係就可以減低嗰個損害咧。咁有人就話，咁所以我哋需要有一部分嘅電咧，係要用翻，譬如好似一啲新型嘅核能，嚟去墊一墊底。咁呢個我覺得咧喺未來，我都會覺得喺呢度就睇到咧一個叫做未來人類嗰個能源運用嘅新模式咧，就似乎係會有一個咁嘅走向，即係絕大部分就由翻綠色能源去供應。然之後咧就有一部分就由核能嚟去墊底。咁另外再有一啲就係咧，而家我唔知阿胡兄你有冇聽到啊？英國都好似會幾諗就係咧一啲比較乾淨啲嘅氫氣能源。係啊，仲有啊，其實咧就首先講翻你頭先講嗰幾樣嘢先啦嚇。咁你話家居個節能咧，其實英國而家都越嚟越多人用㗎啦。我屋企就係其中一間啫。咁其實你睇翻呢條村咧，即係我都唔係第一個㗎啦。咁跟住咧，你即係好似之後都雨後春筍咁咧，大家都。自己見到人裝，跟住自己又裝翻啦。咁我唔記得喎，英國咧，我講緊呢個位置咧，緯度係52度、53度左右喎。咁其實咧，你話裝太陽能板係咪全世界裏邊最有效嘅地方咧？就未必嘅。咁但係咧，就應該係新加坡最有效。新加坡、印度嗰啲咧就應該仲正啲嘅嚇。咁但係咧，即使係喺呢度英國啦，咁你計完數嚇，咁啊冬天可能就產能低啲啦。咁但係夏天就係成10幾個鐘頭有太陽喎，咁咧就其實為翻條數咧，啲人計個數啊，包括我自己在內啦，咁啊都慳到錢啊，即係唔係話即係蝕錢俾佢嘅，咁啊即係不過長遠投資咧都慳到錢，咁就會做咯。咁啊政策咧其實又唔係太多喎，因為而家咧英國話資助太陽能咧純粹係免 VAT 啫。咁啊其實冇乜資助㗎啦，已經係。反而熱泵咧仲有7500磅嘅資助。咁所以咧就家居嗰方面咧就。大家都係有啲對於環保意識比較着重嘅人士咧，就行先咯。咁跟住早做好似仲慳到啲，早做仲着數。當年好死着數，我自己俾咗1200磅啫。咁而家好似又聽翻嚟都貴咗啲啦嚇。咁同埋就究竟呢個7500磅嘅資助仲係咪持續，咁都唔係好肯定啊。咁但係整體嚟講咧，就歐洲呢方面係叫做行得前啲嘅，確實都係。因為即係大家對於2050年要碳中和呢一點咧，都好認真咁樣諗嚇。咁就算自己唔做咁大圍咁點樣去可以做到呢件事咧嚇？咁剛才你講過嗰啲離岸嗰啲風力啊，咁其實英格蘭已經算唔係好多㗎啦。我試過搭郵輪咧，出去見到哇，成個海上風力發電場咧幾壯觀啊！或者你喺威爾斯咧，有時都見到咧呢啲好勁嘅啲風力發電場咧，就其實係將來會推動到英國嗰啲能源發展咯嚇。咁至於你話冇風冇太陽點搞咧？咁頭先講過，例如氫能啦，呢個可能遲啲啦。其實英國仲有一樣嘢嘅，就係講緊 biomass energy。其實即係木材有佢嘅道理喺度嘅，因為咧你樹生嘅時候，佢會吸咗啲碳㗎嘛。咁啲樹咧，如果生到成熟咧，其實佢就唔識吸碳㗎。咁咧就揾啲生得比較快嘅植物，可能有啲快生嘅樹啦，或者楊柳啊，或者竹嗰啲咧，即係揾塊地你可以種菜咁樣種咗佢。然之後咧就攞去有需要嘅時候就燒嘅時候咧就難以避免有啲碳會排翻出嚟啦。呢個我可以補充啦，佢燒咧佢唔係用我哋舊式咧攞嚟咁樣斬柴掉落去燒喎。因為呢種就會將個碳擺翻出去。咁其實咧如果講喺瑞典啊、挪威啊，其實甚至乎嚟緊英國都係會跟呢個做法。佢有一種叫做 biogasification 嘅技術嘅。咁佢就係一種咧
將嗰種咁嘅木碎嗰啲木材咧，係做一種悶燒。嗰種悶燒嘅過程入邊咧，係會出氫氣嘅。咁係攞啲氫氣收集咗，但係然之後剩翻嗰堆咁樣嘅碳咧，就係留翻喺嗰堆渣滓嗰度，就唔係去空氣度。咁犀利㗎。係啦，咁所以其實喺呢個過程入邊咧，或者就係就算有，你可以喺自己嗰個過濾嗰度，即係收翻落嚟。喺呢個過程入邊咧，你就唔係一個直接嘅燃燒過程，係一種嗰種悶燒嘅過程，焗嗰啲咁嘅即係氫氣出嚟。其實咧呢一樣嘢唔係一個咁咩新嘅化學反應嚟嘅。曾幾何時有人去研究嗰啲咧固態燃料木炭車咧，其實都係用緊由呢啲木頭悶燒出嚟嗰種氫氣嚟去攞嚟做嗰個嘅汽車動力嘅。咁但係就好難控制嘅。但係如果你將佢咧唔係擺喺架車度攞嚟做動力，係攞嚟做一個大型嘅做乾淨能源嘅方法咧，其實而家係講緊咧。喺北歐嘅國家咧，係佢哋因為木材生產豐富咧，佢哋係會用呢一種咁嘅方法嚟去做，即係所以好得意嘅。佢除咗結合一啲我哋認識一般嗰啲再生能源，就算傳統嘅嗰啲天然氣採集模式啦，或者你講嗰啲 biomass 嘅模式咧，佢都係會用一種比較新嘅科學概念咧，嚟令到佢出嚟嗰啲碳咧就盡量減少會去咗嗰個大氣嗰度。係啊，咁啊，其實喺英國都有研究過呢個叫 BECCS 啦，Bio Energy 嘅 Carbon Capture。嘅 and storage 嘅一個科技啦，咁其實都係類似嘅嚇，即係燒咗出嚟嘅時候咧，你就算有一部分碳出嚟，咁由於咧佢嗰個含量相對於係你喺大氣層裏邊嘅二氧化碳都係高好多噶嘛，咁你所以即係你想將佢提取翻嗰個碳嘅分子出嚟咧，就叫做比較容易啲嘅，咁啊有啲人計個數咧就應該好過你係 direct air capture 嘅，咁所以咧嗰部分咧就亦都係另一方面。應對一啲你冇風冇太陽嘅時候點樣處理咧？咁其實都係呢方面嘅科技喺度發展緊。係啊，但係或者如果喺香港生活嘅朋友又會覺得啊，即係呢樣嘢好似又比較遙遠一啲，但係又唔算話太遙遠嘅。即係因為香港始終佢嗰個資源，我覺得比較容易就同新加坡做一個比較。都係好細。本地能源資源係幾乎冇㗎啦。嚇，咁啊，新加坡同香港都係叫相對多一啲太陽能嘅資源。然之後，你話要係風力咧，你要係離岸整一啲咁嘅風力發電。咁其實大家你知嘅，由香港向南邊出咗嗰個南海嘅位置係一紮嗰個風力發電場，就屬於即係珠海嗰個嗰個咁嘅即係城市嚟去管轄嘅範圍啦。咁所以其實亦都無可避免就係你話，如果香港係有一啲嘅嗰啲咁嘅環保嘅需求，係需要係向呢個中國大陸嗰度輸入或者購買咧，就其實都好合理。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我哋都睇到嘅，譬如中國大陸亦都喺近年喺嗰啲即係環保再生能源嗰度出好大嘅力。到呢一刻為止個數字上，佢個碳排放仲係最高嘅。咁但係大家就期待緊佢會唔會即係嚟緊就會隨住佢越嚟越多，即係你都知佢嗰個太陽能板。中國大陸個產能係第一㗎啦，而家就係第一嚇，搞超過晒人哋。係啦，咁甚至乎係可能大家識下啲親戚朋友好中意翻大陸，其實好多嘅 house 入邊係裝咗好多嘅太陽能板，非常之多。咁啊，香港亦都個問題啦，人煙太稠密啦，唔係人人有個屋頂㗎嘛。香港高樓大廈咧，我香港屋企冇屋頂嘅，係咪？我香港屋企得個天花板，天花板上面住咗有20幾30夥人，係咪？咁啊，所以就做即係又係有個即係蝕底啲嘅地方啦。係啊，絕對係啦。咁啊，香港同埋新加坡都面對同一個問題，城市咧始終係需要好多能源咧，好難話自給自足嘅。咁你話做晒，我覺得香港最可能咧就係水塘上面加太陽能板咯。咁但係香港整體能源嘅2%-3%咁樣嚇，咁你話好難滿足到成個城市需要啊。我知新加坡咧有研究一樣嘢喎，就係咧就唔係自己整太陽能喎，喺澳洲買塊地或者租塊地輸入合作係啦，跟住整條HD。嗰啲咩高壓直流電纜係嘛？係啦，咁啊送去新加坡、印尼啊、馬來西亞咁樣。咁你會發覺係新加坡佢好中意將好多嘢嘅一啲嘅，你唔好話風險啦，佢一啲嘅資源嘅輸入啊個依賴咧就擺喺分散咗佢嘅。澳洲係其中之一嚟嘅。咁能源佢哋會咁樣諗啦，但係另外好得意嘅，新加坡因為佢自己本身嘅地位咧，亦都係嗰個地區能源運輸同埋加工嘅樞紐嚟嘅。佢有傳統嘅呢一個石油化工業，但係咧其實就算英國都係嘅，你嗰啲 BP 啊、Shell 啊呢啲公司咧，佢唔係坐以待斃，睇住人哋用新能源，睇住自己盤生意縮噶嘛，佢就會其實將好啲咁嘅舊能源公司就會投資好多咧，就係喺點樣開發未來嘅氫氣能源。咁其實就即係香港就好少啲消息㗎，但係譬如喺新加坡咧，你就會見佢係會擺咗好多預留嘅裝置。而家係攞嚟擺天然氣嘅啫，但係未來就攞嚟擺氫氣，甚至乎嗰度有埋氫氣嘅發電。
甚至乎咧就再有預留個地就係話，你太陽能儲咗落嚟嘅電，就將佢儲有一個好大嘅範圍嚟去做儲電，嚇。咁甚至乎新加坡係考慮埋核電，考慮緊你城市。咁有即係同大家都係城市規模話，你就發覺香港嘅選項就好似暫時仲係窄啲。係啊，咁同埋香港咧好遺憾，之前咧都研究過離岸風力發電場咁，但係咧搞咗10幾年都冇咗下文啦。咁我諗將來可能都係要依賴輸入為主㗎啦，因為你始終個城市有個限制喺度啊。咁啊，如果你話繼續燒，香港而家仲係燒緊天然氣同埋燒緊煤，咁啊煤嗰個二氧化碳咧就個排放咧實在好大嘅，咁所以呢個咧應該喺將來係要處理嘅呢個問題。係啊。咁啊，今日大約講到呢度啦。我哋今日就冇得去嗰個留言板睇下觀眾有咩問題，咁啊都可以繼續留言嘅。係啦，咁啊可以大家有咩問題啊，有咩即係得意嘅睇法，咁啊喺翻嗰個留言區度同我哋分享翻啦，咁樣。好啊，咁啊多謝阿陳博特登咧就嚟探我啊，咁啊即係希望下一次咧仲有機會同大家再喺呢度再做。係啦，咁啊即係希望我哋都未來多啲機會可以有下啲外景啊，咁啊跟住或者係即係實際地咁樣大家坐埋一齊去做節目啦。係啊，咁啊都多謝阿胡兄你邀請招待嘅，真係多謝晒。搞晒。咁啊同各位觀眾講聲拜拜啦，拜拜。